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粉嶺名都399尺嘅正方形廳兩房單位喎，我哋不如四周圍睇下。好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粉嶺名都399尺嘅單位，我哋四周圍睇下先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方廳兩房，大門嘅右手邊咧就係廚房。咁啊，業主就剛剛新裝修。咁我哋四周圍望下先，首先睇下個客廳嘅景觀。咁啊，業主就剛剛翻新完啦，牆身啊、門啊嗰啲全部都白雪雪。咁啊，景觀都相當之開揚嘅。望翻過去長華村嗰邊。然之後，我哋過去浴室呢邊望一望先。浴室就係一個大平面嘅化妝台，轉咗企缸。咁浴室嘅後邊呢，就另外仲有一間房嘅。咁呢間房呢，亦都有一個預留嘅衣櫃位。我介紹呢個單位，有興趣想實地上嚟睇下嘅話呢，可以隨時打電話俾我㗎。